好開心咧，今次有機會參與呢個良心消費月啦。咁我喺教會裏邊做牧師嘅，咁早幾年咧，我哋都喺教會裏邊推動過關於社會企業，就係透過營商啦嚟到去幫助啲社會上邊咧有需要嘅人，或者解決個社會問題。但我哋諗起咧，唔係個個嘅基督徒朋友咧，佢都有機會會營商做老闆。但我哋諗一樣嘢，個個人都會買嘢，都會消費，所以我哋咧都喺今年裏邊咧，我哋喺成間教會裏邊咧推出嚟到介紹，提出良心消費，就係我哋用每1蚊去消費嘅時候，我哋都諗下呢1蚊能夠帶嚟咩意義咧咁。譬如簡單講啦，有啲人買報紙啦，可能係5、6蚊嘅一份報紙，咁其實我哋都有得選擇喎。譬如有啲報紙，我哋覺得哇太標榜色情啦，太標榜暴力啦呢啲，或者係太過嘩眾取寵啦，我哋特登唔買佢，我哋買另一啲報紙啦。其實背後呢個咧就係講緊良心消費。咁我諗起呢樣嘢其實係好落地啊，係每一個人嘅生活嘅嚟嘅，所以我哋好希望透過今次嘅呢個推廣活動啦，讓我哋透過每一個人嚟嘅參與嘅花嘅錢咧，能夠真係幫助到或者推動咧呢個社會上有價值嘅嘢，幫助呢個社會，幫助呢個世界、呢個地球嘅環境，幫助呢有需要嘅人。咁希望多啲一齊參與啦，同埋我教會播道恩福堂嘅弟兄姊妹咧，更加落力支持。